大家好，ST 黨今次係一連4條片介紹 Tomica 2025年嘅聖誕車仔套裝。咁係咯，唔知係啲咩限定啦，香港冇行貨。係啦，佢呢度啲日本啲咩網店定係專門店讀賣。係啦，完全唔記得啦，可能要翻譯下佢喺網上面嗰個先知。係嘛？京水貨咧，京水貨買翻嚟200幾，100幾，冇200咁誇。好，咁就睇下個 high 絲啊！應該要連埋2個聖誕倒數曆嘅禮物嚟介紹。係最吸引人都係個 high 絲嘅今次，其他都怪怪地。係都幾有節日氣氛啊！我印住 Tomica Christmas Market 咧。聖誕市集，關架貨車咩事？即係你特別整到咁，即係隨時就咁，即係點解有個車展仔咁拍架嘢喺度咁嘅啫？點開？有膠紙。咁都係之前聖誕倒數曆嗰啲見過嘅咧。冇改顏色，都係綠色盒銀色絲帶，咁我就咁劈上去嘅啫。咁你錯兩嘢跌落嚟嘅啦，係好跣。係就係襯嘅，但係都擺唔好，係真係勁溫柔咁推。我陣間用佢個避震摁兩嘢，應該都跌晒嘅。係啦，入嘴。金色車鈴唔錯嘅，配搭幾靚。咁好啦，咁今次呢架聖誕市集 high 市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唔中意就 like 記得 subscribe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